佢。咩料啊你哋？喂！係啊，佢食多啲飯咪高咯。哇！三個人咯。哇！個小朋友未夠乜一都係。佢哋原來全部飛晒個頂嗰度偷懶啊！哦，有老虎。咁如果一年入邊過咗乜嘢咧？係啊，我哋而家唔使要啊嘛，要嘅時候先買咯。拜拜同佢，拜拜。